媽咪，自從我做咗媽媽之後，我先至體會到你。爸爸，一直以嚟同你都冇乜幾句，今日我要去英國讀書啦。媽咪，我好愛你呀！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係龍應台寫嘅《目送》。《目送》咧係一本好有感情嘅書嚟嘅。講到父母同子女之間嘅感情啦，講到兄弟之間嘅感情。咁裏邊咧係充滿住人與人之間嘅感情，特別係家人之間嘅感情，係一本非常之好睇嘅書嚟。濃情家書新地閱讀寫作比賽，鼓勵市民積極閱讀同參與寫作，通過家書嘅主題推廣親情文化。歡迎全港中小學生同廣大市民參加，大家可以將作品喺4月30號前遞交，就有機會得到豐富獎品。詳情可瀏覽活動網址或 Facebook 專頁。